好，今日帶大家去灣仔啊，揾嘢食。入咗嚟啊！我朋友 book 咗個 VIP 嘅房，好靚，成間房係我哋，好靚嘅衫。啊，呢個好正，係啊，個環境好靚，有龍蝦，有魚。盞燈嘅設計好靚喎，紫色嘅，好似一個絲帶咁樣。羅宋湯呢個呢個豬扒，望落去好靚，應該好好食。龍蝦、海鮮雞飯。啱先我哋咧就喺呢一度上邊26樓食嘢。食完嘢出嚟啦，春園街，依家下晝3點零鐘，啲人返晒工，唔係好多人。之前嗰啲舊樓拆咗，依家起咗啲新樓，因為有個街市仔喎，不過好靜捉人啊嘛，啲人擺嘢擺出嚟啊，有啲好舊式嘅鋪頭都仲喺度。係啊，食燒鵝飯嘅，好多舊式鋪頭都好啊，可以做咗好耐啊，做街坊生意。呢個文具鋪好耐啊，好多年仲喺度。有間吉鋪，呢條街都算唔係太多吉鋪。呢度又有間吉鋪，實體鋪。下晝4點零鐘都係冇乜生意啊。利東街啲舊樓拆咗，起咗啲新樓，好清靜咯。霸王茶姬呢間好大間嘅鋪。依家大部分咧都係內地嗰啲品牌嚟香港，兩個好大公仔，個比例好肥嘅公仔，好得意。晏晝呢啲時間好清靜，呢度咧呢啲好多人行嘅，同埋下午茶，有啲人傾下偈，好寫意嘅生活啊！呢度都有間蛋撻喎，兩個恭喜發財嘅公仔，好過癮啊！都係食雪糕嘅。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，記得訂閱我個頻道，分享俾朋友，下次見，拜拜。